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就試下帶彤彤邦邦咧就坐無頭巴士咯。我哋而家上去啦。如果落大雨嘅話就喺入邊見過。呢個我哋今日免費小朋友上拉片大，超好笑。我哋而家準備揾個位坐。邊度？勁熱咯，同埋係好多人嘅。可能要儲多啲人先啦，太少人啦。然之後而家準備坐啦，邦邦係超激動，因為佢好少坐呢車。點解佢哋勁開心？係咯，然之後呢個可能係嗰啲路線。開車咯！超 Q！ 哇！周圍嗰啲風景真係超靚咯。佢由尖沙咀開，中港城。超大風咯，係咯，好似話過山車。然之後去到隧道嘅時候係超級無敵大風咯。哇！超級無敵宏偉。故宮博物館。香港故宮文化博物館美食文化，常常大排檔、煲仔飯、點心、折羹等菜式，好享受啊個樣。是您的首選。哇！超高啊！舉手好似玩過山車咁啊！佢哋算一個好好嘅體驗咯，我覺得。行下香港周圍咁樣。係啊，好似圍住香港嗰啲可以俾旅遊區咁樣咯。真係超似旅遊區咯，唔係旅遊車啊！佢會圍晒香港嗰啲著名景點嗰啲。我覺得呢個係真係遊客坐咯，真係。我哋唔係遊客，不過我哋純粹體驗下啫。周大福、周生生雙胞胎啊！哇！超多嗰啲舊樓，超有特色咯。嗰個舊香港咁樣。哇！超靚咯，好宏偉咯！佢用0.5視角咁影。咁樣睇真係超宏偉咯，嗰啲舊樓再加啲新樓嘅感覺。見咩高啊？哇！你過我哋屋企門口喎。好深啊！個雲超大 ，K11 其實唔知有咩嘢行咯，太貴啊嘛啲嘢都。幾蚊啊？而家1,000蚊斤。而家準備落車咯，我哋我哋轉翻
多謝收看，下次見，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，拜拜。